歡迎大家收睇戀講馬，一個以戀愛嘅心態嚟評述馬匹嘅節目。Hello， 大家好啊！嚟到呢個新嘅環節叫做賽後戀報告啊，即係換言之就係我哋檢討翻以往嘅貼士或者係啱啱當日賽事嘅貼士啊。咁啊，好彩咁咧就3月5號星期三啊，咁就叫做頭威頭勢專登第一場啊。咁啊，3月5號星期三第一場。咁啊，因為嗰個安迪克資訊，咁佢就貼咗香港精神金得意黃金風速啊，咁啊，甚至腳嘅進賽飛馳同埋加州活力咧，咁啊，只有香港精神佢嘅3重彩膽中咗，同埋佢嘅叫4重彩腳加州活力中啦嚇，咁但係咁多本係咪真係中咧？咁都值得商榷啦。咁同埋亦都好彩就揀咗隻叫做落足了啊！咁竟然咁樣開齋中咗個 win 啦！咁啊有時就係話奇唔奇咧嚇？咁啊又係嗰句啦。咁其實我覺得黑卡安迪資訊其實係 OK 嘅，佢講咗好多馬，亦都分析得好好。咁但係我哋嘅先決條件就係其實要中啊嘛。咁啊睇翻呢個香港精神，咁其實就連佢嘅額裏嗰個神殺金剛都退出咗，咁佢都有揀嘅話做腳，咁啊退出咗，咁啊顧名思義呢個鐵膽啦。咁啊連贏3重彩膽咁都有嘅，咁所以幾穩陣。咁其實就我覺得就應該可以跑第一添。咁啊輸就輸在個騎師希威森啦。其實直路嗰度爭少少啊，騎好少少嘅話，其實都冇問題嘅嚇。咁啊下次都係留意下。咁至於金得意嘅位置 Q 膽就真係失望啲啦，即係唔知跑咗喺邊度。咁啊難怪嘅，因為2200啦又落雨啦，咁所以都係有啲難度。咁所以呢個位置 Q 膽輸啦。咁睇你一拖幾多隻啦？如果你一拖5就輸50啦，10蚊主計係嘛？如果你一拖10就可能輸100蚊，咁都 OK 嘅位置 Q 下。咁啊翻到本嘅，如果你個膽中嘅話嚇，咁可惜唔中啦。咁黃金風速又係失望啲，咁啊前幾次2200都跑得幾好嘅，咁啊今次竟然冇影，可能係落雨啩，咁啊所以冇咗影啊。咁啊4重彩冇咗啦，咁就你2膽拖幾多腳啊？咁又係可能輸百零蚊、200零蚊、300零蚊，咁輸少少啦，輸幾百蚊啦嚇，咁 OK 嘅。咁你一次半次，咁又唔係叫你個個禮拜都唔中嘅話，就爭少少嚇，咁就有個香港精神膽都穩嘅。好啦，咁跟住腳方面進賽飛馳又係唔知跑咗喺邊，咁我覺得路程對佢嚟講可能長咗少少啦，咁就冇辦法啦，個腳冇咗就冇咗噶啦，咁莫雅又走啦，咁嗰日賽後有騎師王、連馬師王，咁但係就冇呢隻馬份，咁啊失望少少啦，睇下會唔會下一次跑翻短少少路程好啲啦。我覺得其實真係長嘅對佢嚟講，咁所以mark 住先啦嚇。咁跟住臨場落大飛就係呢個加州活力布文加呢個股東嚟。其實我賽前都幾睇好嘅，但係我之前個上一集都講係幾睇好，咁大家有時間可以睇翻。咁因為我覺得無端端一跳程由1400到2200，其實都幾高難度，隻馬就超㗎啦。咁睇下下次會唔會跑翻短少少路程，譬如2000啊，甚至跑翻個1800咧，其實都有機會嘅。咁啊可惜就太早出頭啦，都估唔到放頭，守住就好啲啊。咁而家好彩落足了，咁其實就冇諗過去贏嘅，諗住都係3344嘅，咁但係就估唔到啊麥當能啊，咁啊都騎得唔錯喎。繼呢個柯文之後，咁佢都騎得幾好嘅，咁都值得大家留意。咁所以又就係話叫做都係嗰樣嘢。我諗頻道首先第一樣一定係貼士為優先啊！你幾多理論幾多分析其實有用，咁但係最重要中啊嘛。嗱，咁證明3月5號唔中啦。咁睇翻之前啲名，我聽到啲網民講，其實都有類似啲情況嘅。咁換句説話，其實都係呢啲叫做只作參考啦。甚至我講呢個落足料參考，因為其實我都冇乜信心講真。咁啊，意外地中咗，咁睇下嚟緊星期日嘅賽事會點樣啦。咁我都係先睇翻佢嘅貼士，再嚟幫大家貼嘅。咁其實佢嘅連贏3輪打 OK 嘅。咁如果你一拖10，咁應該都回到本嘅。落足料都難噶嘛。3重彩膽，如果你一拖10都 OK 嘅，回到本嘅。係輸個位置 Q 膽同埋呢個4重彩膽嘅。
咁如果你跟我嘅話，咁啊直頭中埋啦，即係香港應承塔落足料中埋啦，三重對膽咪中埋啦嚇，不過就輸咗位置 Q 膽同埋四重有心膽，咁冇問題嘅。有時唔一定要互相指罵嘅，因為其實我覺得嗰個百人頻道創辦全方位其實就有啲受唔住氣，咁的確都幾難度高嘅。你睇下26次輸啊，人哋安迪其實係耐唔耐都中嚇，咁當然級數唔同咧，一個真係黑卡，一個就後生仔咁啊。當然唔係話後生仔唔好，我諗係呢啲揀馬方面經驗啊，甚至你有個叫實力指標咧，都好重要嘅。咁啊，時間去到差唔多啦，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賽後戀報告啊。講一講先，其實都有一場馬想講嘅，有個叫有愛心得啊。咁啊，賽前個賽後報告話佢其實落雨唔得，咁我哋都以為落雨唔得，其實就唔敢落大飛。哇！咁點知跑咗出嚟，反而個身力好，就好似真係唔識落雨唔識跑啊。咁所以有時賽後報告都係一個參考啊。咁所以大家都注意下。OK，咁希望嚟緊星期日都睇到安迪嘅頭位頭勢專攻第一場，咁我就先拔頭籌專登第一場，咁睇下邊個再好啲啦。咁歡迎大家收睇，多謝各位。